Hello， 大家好。望真啲，我今日個妝有冇覺得有啲咩特別呢？講個答案你聽啦。其實我左邊面同埋右邊面咧用緊嘅粉底係唔一樣㗎喎。你哋又睇唔睇到？呢條短片咧，其實就係想同大家測試一下，同埋分享一下呢兩隻粉底產品究竟有啲咩唔同嘅。咁主角咧分別就係我經常會提到，亦都非常之推介嘅呢一隻 Make Up For Ever 嘅超高清無瑕粉底筆。咁我亦都經常話佢好易推啦，好易用啦，好薄啦，好自然啦，諸如此類。咁亦都因為咁咧，亦都好多美女咧就有問我，咁你覺得 Hourglass 嗰一隻Vanish Foundation 又好唔好用啊？咁於是乎咧，我就買咗翻嚟。咁而家亦都差唔多用咗2個月啦。咁我覺得亦都係時機成熟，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兩支粉底條我嘅用後感。咁而我今日嘅拍片咧，亦都係簡單做咗一個測試1天啦。唔同嘅半邊面咧，都係分別用咗呢兩隻產品。咁嚟到睇下，大家可以透過鏡頭或者透過我嘅分享，望下有邊一隻粉底啱你多啲。首先推近少少嘅鏡頭俾大家望下我而家不施脂粉嘅一個素顏真面目。咁大家可以睇到啦，立下眼都還 OK 嘅，不過睇真啲嘅話咧，確實都仲係有好多小瑕疵。咁譬如你可以見到啦，因為我鼻敏感啦，成日都要擤鼻涕啦，咁所以我兩邊嘅鼻翼咧，通常都係爆晒微絲血管，係好紅嘅。咁再有咧，就係你可以見到我兩邊面珠燈咧都有好多紅印嘅。咁呢度究竟發生緊咩事咧？都係因為我嘅皮膚敏感所引致嘅一啲嘅痕跡。咁譬如呢啲位啦，咁就係一啲好嚴重嘅粒粒啦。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個好機會去試下呢兩支粉底條，究竟佢哋可以幫我去遮蓋呢啲瑕疵啊，定係會突顯我呢啲問題啦。咁所以而家事不宜遲，馬上開始試妝。咁由於我自己咧，無論化咩粉底咧，都會搽 Primer嘅，咁所以我今日亦都唔會例外。而我今日左右兩邊面咧都會用呢一隻 YSL 嘅 Top Secret 系列嘅 Instant Moisture Glow。咁點解用呢一隻做 Primer 咧？就係因為我自己其實都幾中意用佢啦。咁再加上其實都用咗差唔多係第2支，咁所以我都會對佢哋嘅成分或者效果係比較熟悉。咁所以對於我之後落嚟嘅評價咧，對呢兩支粉底條嘅評價咧，相對亦都會公平啲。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個效果亦都會即係叫做係公正少少啦。OK， 跟住咧，我哋就開始正式要試下呢個粉底啦。咁首先我哋會試咧就係 Hourglass 嘅呢一隻 Vanish Foundation。咁大家可以睇到啦，佢嘅外形咧就係一個三角柱體嘅。咁掹開個蓋咧，慢慢擰出嚟咧，你就可以見到個粉底啦。咁呢一支粉底咧，我自己覺得幾貴嘅，400幾蚊咧，得7.2 gram 嘅啫。以粉底條嚟講咧，個份量係真係算係比較矜貴嚇，即係出手係比較孤寒咗少少啦，我自己覺得。咁但係咧，佢就即係聲稱佢自己咧，佢嘅顯色度好強，遮瑕度亦都好高，咁所以咧用少少就夠㗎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輕輕咁樣將佢印喺我哋嘅皮膚上高。咁你見到咧，我都係輕輕咁樣印嘅啫。好，咁然後咧喺我買呢一支粉底嘅時候咧，咁化妝姐姐咧亦都有講到咧，佢哋為咗呢一隻粉底特登係製作咗一支化妝掃嚟到去配合嘅，咁咧就係咁樣嘅造型噶啦，咁價錢咧都要成差唔多400蚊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幾貴嘅，咁所以大家喺買呢一支粉底條嘅時候，可以自己考慮下買呢支掃啦。咁但係我就心諗，既然要買翻嚟試，咁我梗係一次過啦咁樣樣。咁而事實上講真嗰句咧，都唔知係好彩定唔好彩啦。咁呢一隻粉底掃咧，確實即係因為我自己都買咗差唔多2個月，用咗都差唔多好多次啦。咁喺我自己每次嘅試妝當中咧，我確實覺得成個效果最靚、最令人滿意嘅，確實用呢一支掃嚟到化嘅。咁你可以見到咧係好易推嘅。咁
亦都可以見到咧，其實佢嗰個顯色度，正如佢自己所講咧，確實係唔差嘅，遮瑕度都非常之好。你可以睇到咧，其實佢都可以幫我遮咗好多好多微絲血管走嘅。咁而講緊我用嘅量其實真係幾少。咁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啦，我剛才所提到嘅一啲敏感嘅紅印咧，都仲喺度嘅，仲係會見到少少。咁我而家咧就嘗試加多啲，睇下咧會唔會幫我增加咗個遮瑕度啦。OK， 咁你可以見到咧，其實個效果確實都幾唔錯，而家已經係遮咗差唔多80%㗎啦。咁另外咧，我自己嘅黑眼圈啦，咁都幾深啦。咁但係我都可以嘗試下加少少，因為我自己覺得咧，佢嗰個好多粉底跳咧，大家依然係有一個好深嘅印象或者一個偏見啦嚇，因為以前啲粉底跳真係好乾嘅。咁但係咧，我覺得 Vanish 嘅呢一支啦，又或者我陣間即係一路之前都非常推介嘅 Make Up For Ever 嗰支粉底跳咧，其實都係幾滋潤、幾容易推嘅。大家可以睇到咧，其實只要一輕輕咁樣掃開咧，佢都可以幫我遮咗幾多嘅黑眼圈走嘅。咁另一個我覺得要抵讚嘅咧，就係其實我自己鼻翼兩邊嘅毛孔幾粗大嘅。咁但係咧用呢一隻粉底跳咧，佢唔會即係嗰啲粉底冇話係沉咗入去啲毛孔度，因為有時我唔知你哋有冇即係試過咧，搽嗰啲粉底，搽完之後咧，其實明明啲毛孔就唔係好覺眼嘅，但係因為嗰啲粉底液啊，或者啲粉底啲霜啊 cream 啊跌咗落去咧，你反而一個個窿一個窿睇得好清楚咯。咁呢一個咧就冇呢一個問題嘅，我自己非常之滿意嘅。好啦，跟住咧我就喺呢一邊面咧用翻我個老朋友就係 Make Up For Ever 嘅呢一支 Ultra HD 啦。咁我要拎開少少個頭髮先。咁呢隻咧，其實我自己咧喺試用嘅當中咧，好明顯就感受到咧，其實佢嘅顯色度咧真係冇Hourglass 嗰隻咁誇張、咁高嘅，係啦。咁但係咧亦都唔差嘅。咁我用嘅量咧，其實相對地就會多少少。咁然後我今日咧呢一次嘅示範咧都會用化妝掃，咁我用緊一個牌子咧就係 Magic Cup 嘅，因為我自己會覺得咧所有嘅化妝掃，如果你問我相對地比較接近咧呢兩隻，雖然形狀唔同啦，但係佢哋嘅毛質啦，同埋佢哋嗰個密集度啦、軟硬度咧都係好接近嘅，咁所以我就用咗呢一隻。咁你可以見到咧 Make Up For Ever 呢一隻咧都係好容易推嘅。好，咁然後咧，同樣地啦，我就會喺你可以見到呢啲微絲血管亦都係遮咗好多啦。咁而家咧，我就嘗試咧係再加少少喺我嘅眼底位置啦，同埋喺我兩邊即係嘴嘅下低，睇下佢會唔會可以幫我增加到少少嘅遮瑕度。同樣地，會唔會令到我現眼紋啊？鏡頭前面嘅分別，我唔知你哋睇唔睇得出啦。咁但係我自己喺鏡上高望嘅話咧，我自己就中意 Make Up For Ever 呢邊多啲。咁同埋個易推度同埋滋潤度咧，我都覺得 Make Up For Ever 係會即係比較好少少。咁所以如果乾肌女咧，可能你會 prefer Make Up For Ever 呢一隻多啲。咁但係你問我嗰個顯色度啊、遮瑕度嘅話咧，咁我就覺得 Hourglass 係取勝嘅。咁呢個就係以化妝掃嚟到去做呢一個底妝嘅 application 嘅一個簡單嘅示範。以下落嚟咧，我就會嘗試用美妝蛋蛋嚟到同大家示範一次。話咁快我就落咗頭先個底妝啦，咁然後咧我就會用美妝蛋蛋咧嚟到去再示範一次，因為我自己就覺得大家可能唔係個個都願意再俾多差唔多400蚊一個即係另一支粉底嘅價錢去買一支化妝掃嘅，咁所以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如果用其他嘅上妝產品，咁個效果又會點樣樣呢 ？OK， 好啦，咁同樣地啦，我哋就先搽咗 primer 先。跟住咧，我哋就會又係啦，喺呢邊面咧就係試 Hourglass 嘅呢一支 Vanish Foundation。
咁我其實只係用咗2個月啦，咁亦都唔係日日都用佢啦。如果你哋有 follow 開我 Instagram 都知道，我就唔係 day day 用佢啊，中間去旅行啊，或者係返工啊，可能又會試緊其他粉底。咁但係咧用咗我諗10零次嘅時間咧，已經冇咗1/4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真係幾唔係好襟用嘅。咁所以我都係鏡住咁樣去試嘅啫，即係每一次咧我化呢個底妝用佢嘅時候，我都係用好少量，輕輕咁樣點嘅。好啦，咁我喺呢邊面咧，我就用白色呢一隻美妝蛋蛋啦，輕輕咁樣印開佢。大家可以睇到咧，一用美妝蛋蛋咧，其實咧就會係嗰個 coverage 咧就會係淡啲啦，成個妝效係會自然啲嘅。咁但係咧望落去都係會個 smooth 好多，易推好多咯。咁啊，再將有剩嘅咧，我就擺咗喺鼻嘅側根。OK， 咁但係你可以見到咧嗰個俾翻個亮澤到你，咁啊頭先咁樣用化妝掃用嘅時候咧，其實個感覺上就會 matte look 啲，咁視乎你哋中意咩造型啦。咁咧我又係同樣好似剛才咁啦，喺我想再做多少少遮瑕嘅部分咧，加多幾個，然後再用 Beauty Blender 輕輕咁樣印。咁同樣地啦，我亦都會咧輕輕咁樣咧遮喺我嘅眼底。咁用美妝蛋蛋去遮呢個眼底咧，個效果就更好啦。你可以睇到。咁但係如果你問我掃上面嗰個妝感咧，就用化妝掃係好睇啲嘅。唔知你哋有冇同感啦？喺鏡頭睇唔知有冇分別。好啦，跟住另外呢邊面咧，我就會試 Make Up Forever 啦。咁同樣地啦，亦都係輕輕攞少少啦。跟住我就會用另一隻乾淨嘅美妝蛋蛋，輕輕印開佢。咁我自己就覺得 Make Up Forever 咧就係用美妝蛋蛋上妝係最靚嘅。咁甚至乎用手咧，佢都好容易推開嘅。好，咁同樣地啦，我哋就喺要加重呢一個遮瑕度嘅地方咧，我嘗試用手指輕輕咁樣抹咗佢。呢個咧就係我用咗 Beauty Blender 去化嘅呢個效果。呢邊面咧就係 Hourglass 配美妝蛋蛋，而呢邊面咧就係用 Make Up Forever 配美妝蛋蛋。唔知大家又分唔分得出咧？咁我自己如果喺即係鏡裡面去睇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左右咧分別真係都唔大嘅。咁而反而最大嘅就係同剛才用化妝掃去掃咯，因為美妝蛋蛋或者呢啲叫做濕咗水嘅海綿去做嘅妝感咧，相對地個透亮度係會高好多嘅。咁亦都因為咁樣咧，本身 Hourglass 其實佢嘅顯色度比較高，但係用咗美妝蛋蛋咧，確實令到佢本身個遮瑕度咧係降低咗少少。咁但係亮澤度就高咗，所以視乎翻你自己喜歡乜嘢嘅妝容啦。你中意雅致嘅可以用化妝掃，你中意亮澤感重啲嘅可以用海綿咁樣咯。咁但係你問我真係喺無論係真人定係喺鏡頭去睇咧，我都分唔出邊面係即係有好大嘅差異。咁所以再嚟一次嘅比拼咧，就係我會化埋另外嘅即係妝啦，即係畫個眉啊、畫眼影啊諸如此類，然後出街食飯，夜晚翻嚟再話俾你哋聽，究竟佢哋兩個粉底佢哋嘅持久度又有冇分別？而家係幾點呢？
我揾翻我電話先，因為我頭先出街唔記得帶電話，成個人冇乜安全感。Anyway， 咁而家原來已經係差唔多晚上嘅10:49啦。咁我剛才應該係化完晒妝，跟住3點零4點出街嘅。咁shopping 啦、睇戲啦、跟住食飯啦，諸如此類。咁中間冇乜點補妝。咁大家可以睇到咧，呢邊面就再重複一次啦，就係Hourglass 啦。呢邊面咧就已經係 Make Up For Ever 啦。咁我自己會睇到咧，呢邊嘅狀態都仲係算幾貼服嘅，係後面呢啲粒粒咧就開始退退地啦。咁而我呢一部分咧，我自己就會見到，譬如呢啲位置咧，其實都好多紅印嘅。咁當然冇呢邊咁誇張，咁但係咧亦都係幾貼服嘅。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喺妝容嘅貼服度當中咧，大家都係不相伯仲。咁而喺抗油嘅呢一個能力咧，我就自己如果喺我嘅即係鏡度望咧，就好明顯 Hourglass 係好啲嘅，因為咧你可以見到我鼻翼嘅位置咧都係冇乜油光係可以接受，但係我呢邊咧就開始，你見唔見到鼻頭？我呢度我冇搽到高光嘅，我嘅高光粉主要係落咗喺呢度嘅啫。咁所以咧呢個鼻頭啊，呢個位嗰啲油光咧，確實係我自己有啲皮膚嘅一啲分泌。咁所以我自己就會覺得如果喺抗油嘅呢一個能力上嚟講咧，Hourglass 係比Make Up For Ever 係略勝一籌嘅。咁但係如果你問我成個妝容嘅即係嗰個持久度，其實大家都幾唔錯。好啦，跟住咧我就想再做多一個小小嘅試驗，就係如果補妝嘅話，呢兩隻粉底又可唔可以做到望落去唔會見到一笪笪嘅效果咧？首先我試過 Hourglass 先，咁就喺呢一度再貼多少少。都唔係唔 OK 嘅，不過就難啲推開啦，比剛才我哋即係第一次上妝嘅時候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就再試呢邊就係 Make Up For Ever 啦。咁我就試呢啲位啦，好唔好？好，咁我試埋呢邊下巴先。咁佢用數真係易好多，呢隻 Hourglass 係真係易 blend 開好多，妝感亦都靚好多，補妝都啱。咁頭先一個小小嘅測試就可以睇到啦，其實無論係 Make Up For Ever 定係 Hourglass 咧，佢喺補妝咧都係做得到嘅。咁但係如果譬如用 Hourglass 咧，我嘅建議始終都係用翻一個化妝掃嚟到去 blend 開，咁就容易貼啲，同埋會望落去嗰個妝容係均勻少少、勻循少少咯。簡單咁補咗個妝、搽咗個嘴，係時候都要同大家總結下我對於呢兩隻產品嘅最後評價啦。咁先俾少少 side note 先。咁因為我記得咧有一次我用呢個 Vanish Foundation 去化呢個妝嘅時候咧，有幾個美女都喺 comment box 度留言去讚話呢一隻色好靚，好襯你。我第一次見到一個咁靚、咁啱你膚色嘅粉底。呢個係你用過咁多隻粉底最啱色嘅一隻，咁於是乎我就心諗，哇，真係好正！咁亦都可以俾翻個 credit 就係 Hourglass 嗰個化妝品姐姐咧，佢真係好識幫我揀底色，咁所以係要俾個叻佢啦。咁而另外都自己有諗過咁唔通真係喺呢一方面 Hourglass 好過 Make Up For Ever？咁於是乎咧，我就再去到 Make Up For Ever 嘅鋪頭入邊去再睇一次佢哋嘅粉底用色，咁然後我就撞到一個佢哋嘅化妝姐姐行埋嚟同我講：咦，小姐你好似用錯咗粉底色喎。咁我當其時咧，或者話我上年一路用嘅顏色咧，就係117號色，或者佢哋新嘅色係叫做 Y225號。咁然後咧，佢就同我講話可能你而家係咪最近白咗啊？咁我嘅建議就係你要用 Y215號。咁所以咧，今日喺我呢一個化妝嘅示範裏面咧，呢邊面嘅 Make Up For Ever 係用緊 Y215號，呢一邊面咧就係 Hourglass 嘅 Alabaster。咁大家可以睇到咧，其實成個妝感咧，我諗如果我唔講，你都唔知我用咗兩隻粉底調色嘅，係啦。咁所以咧，
喺用色上高，大家唔需要擔心，其實 Make Up For Ever 都有好多顏色選擇嘅。咁呢個亦都係我一路都中意 Make Up For Ever 嘅原因啦。咁啊，我覺得佢哋嘅顏色係相對地有好多唔同嘅底通可以揀啊，好多唔同嘅顏色啊，或者編號可以俾你揀嘅。咁所以我自己咧喺呢一方面咧要俾翻個 credit， 亦都係 Make Up For Ever 嗰位化妝姐姐。咁所以我覺得有時遇到一個好嘅 consultant 真係好重要。Anyway， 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講翻喺顏色上高咧，其實我覺得各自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你哋非常之強烈建議大家去佢哋嘅專櫃去試色，尤其是喺你試完之後唔好即刻買，因為咧其實佢哋鋪頭裏面嗰啲燈光咧好多時咧唔係你日頭日常同人哋日常生活啊見面時候嘅燈光嚟嘅，佢哋係好強嘅強光，一啲白光燈啊、日光燈諸如此類射咗落嚟之後，其實你係睇唔出究竟隻色啱唔啱你。所以好多時候咧，試完隻色擺咗喺你嘅腮位之後，唔好怕尷尬，因為買錯咗就係最尷尬嘅。行出去有日光嘅地方，或者係相對地 lighting 比較自然嘅一啲 setting 嘅地方，去望下。照下鏡睇下係咪呢一個顏色同你嘅膚色最吻合，咁先至好買。OK， 咁所以咧記得買粉底一定要小心。好啦，跟住咧我哋就繼續嚟講翻呢兩隻粉底啦。咁同樣地，我自己會覺得喺色號嘅選擇上高，大家都不相伯仲嘅嚇。咁我就大家打個和啦。然之後咧，我哋就講下一啲兩個品牌嘅背景啦。Make Up For Ever 係一個法國品牌嚟嘅，咁佢就 under L'Oreal 嘅集團。咁所以如果你本身有對 L'Oreal 有少少情意結，或者有啲反抗情緒，可能會成為你其中一個要考慮嘅因素。我自己就冇。咁再有咧就係Make Up For Ever 雖然係一個法國品牌，咁佢好多產品都喺法國製造，但係呢一支粉底條咧就係 Made in Japan 嘅。嗱我唔知你會覺得係扣分啦定係加分，我咧就係加分，因為我自己咧就幾喜歡喺日本製作嘅一啲嘅粉底嘅 formula。我中意 formula 就係因為我覺得佢哋好仔細啦，亦都係好高質啦，好透啦，同埋係唔會有好多好粗嘅粒子，無論係粉底液定係粉底條定係一啲粉底嘅 cream， 佢哋都係做得好靚，好仔細嘅。咁所以當佢 Made in Japan 嘅時候，我係加咗分嘅。咁再有就係因為佢係 Make Up For Ever， 因為我自己咧其實亦雖然好中意日本製嘅粉底，但我好少日本品牌嘅粉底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佢哋嘅顏色好死白，我唔知點形容，即係總之佢係白，好鬼白咁樣樣，但係咧佢從來都唔會理會個 undertone。我哋有 yellow tone， 我哋有 olive tone， 我哋有 pink tone。咁 Make Up For Ever 佢係用緊日本嘅 formula 喺日本製造，但係又 apply 翻歐美對於膚色色號嘅要求嘅時候咧，我係加咗分嘅。OK， 好啦，咁另外咧就 Hourglass 啦。咁Hourglass 嘅係一個美國品牌啦，咁佢本身咧就亦都係喺美國咧係即係成長同埋壯大嘅。咁以往佢哋嘅 star product， 譬如有 ambient lighting 嘅 powder 啊、胭脂啊、高光啊、bronzer 諸如此類，都係好受歡迎嘅。咁亦都係一眾都係認可佢哋係一個非常之高質素嘅一個化妝品嘅一個公司。咁所以當佢一出粉底嘅時候咧，我對於佢哋嘅 quality 亦都係唔會有質疑嘅。咁而我呢一隻手上呢個 Vanish Foundation 咧，佢哋就係 Made in Korea 嘅，咁就係韓國製造。咁韓國同樣都係一個亞洲嘅化妝王國啦，咁所以你問我都覺得係幾唔錯。咁顏色上高嘅選擇咧，佢亦都算係多嘅。咁所以咧喺呢一個評比，即係無論佢哋嘅品牌嘅 background 啦，定係叫做係佢哋嘅顏色啊，或者係佢哋嘅 formula 上高咧，我都係一致推崇佢哋係打和嘅。OK， 好啦，咁再有咧就係佢哋嘅顯色度啦。咁喺呢一個嘅顯色度或者遮瑕度而言咧，其實我覺得叮當碼頭不相伯仲。不過
Hourglass 係稍勝一籌嘅，尤其是咧你可以見到我剛才，譬如可能我係只需要印5下，然後就可以推開成塊面，呢個可能要印7下咁樣咯。咁再有就係佢哋嘅顯色度咧，同埋佢個遮瑕度真係高過呢一個 Make Up For Ever。咁所以如果你本身皮膚我可能即係比較譬如成日曬多出雀斑，或者係有少少膚色即係唔係好均勻嘅話，咁個情況比較顯眼的話咧，咁我就會覺得Hourglass 嘅呢個 Vanish Foundation 咧，相對地係比較適合你少少啦。咁再有咧就係佢哋嘅貼服度，我覺得兩隻佢哋嘅粉底嘅 formula 都係一流嘅，所以佢哋貼服度亦都係非常之好。咁唔會話因為咁樣樣而覺得好厚妝。尤其是我要讚一讚咧，以前我都有提到 Make Up For Ever 咧，佢雖然佢個遮瑕度唔及Hourglass， 哇一印就哇可以見到遮咗80%咁樣樣。咁但係咧 Make Up For Ever 佢有一個好好嘅優點咧，就係佢 buildable， 即係話你搽咗一層可能只係遮到6-7成，但係你再印多2層，佢就可以遮到80%。而同時佢係唔會覺得厚妝，亦都唔會話覺得你哇好似搽咗成堆粉落去，跟成尺厚咁樣樣，係冇呢一種感覺嘅。咁 Hourglass 同樣都唔會望落好厚妝，咁所以我自己相對又喺呢一方面咧偏心 on Make Up For Ever，就因為我覺得喺厚粉同埋略施脂粉之間，無論係想化一個 no makeup look， 定係我想嗰一日比較濃妝豔抹少少咧，其實對於我嚟講 Make Up For Ever 係容易啲拿捏同埋 control 嘅，係啦。咁再有就係持久度，喺冬天嘅時候咧，可能個效果冇咁大分別。咁但係去到而家香港地夏天比較立啦，大家容易啲係 T 松位出油的話，大家都可以睇到我剛才嗰個即係 zoom in 咧。Hourglass 咧係會比 Make Up For Ever 抗油光同埋持久度係會高啲嘅，係啦。咁譬如可能我自己啦，一路用嘅時候咧，嚟到夏天咧，咁 Make Up For Ever 可能大概下晝2-3點咧，大家都要印一印 T 松位嘅油光嘅。咁但係 Hourglass 咧可能就要去到4-5點先至需要補妝咁樣樣咯。咁呢個就係Hourglass 比 Make Up For Ever優勝嘅地方啦。咁最後我諗一個幾決定性嘅因素就係價錢。OK， 咁呢一支咧Make Up For Ever 380蚊，呢支 Hourglass 440蚊。其實我覺得價錢爭60蚊係咪爭好多咧？咁又唔算嘅，一餐快餐咁樣價咯，係咪？但係有一樣令到我真係好想投訴嘅咧，就係或者有少少失望會扣分嘅地方，就係呢一支 Hourglass 嘅粉底條，大家可以望落，佢真係好纖細，係咪？咁事實上佢真係佢得7.2 gram 嘅啫，440蚊得7.2 gram， 而我呢一支 Make Up For Ever 咧380蚊有12.5 gram， 多咗4成，但係平60蚊。咁所以如果以剛才我不斷咁樣，譬如持久度啊、貼服度啊、遮瑕度啊諸如此類嘅一啲嘅比拼底下，Hourglass 係雖然喺遮瑕度同埋持久度略勝一籌，但係係咪就值中間呢一個價格差位同埋份量嘅差異咧？我覺得唔值咯。尤其是我本身係一個乾肌女，我更加prefer 嘅就係一個貼薄滋潤。同埋唔會掹掹緊嘅一個粉底，咁 Make Up For Ever 咧係中晒我最緊要嘅嗰幾個 priority 嘅需要嘅。咁但係Hourglass 唔係話唔好用，我都會繼續用落去。咁但係如果你問我會唔會再買咧，咁我相信不斷再買嘅一支一定係 Make Up For Ever 咧。咁再有一個令到我係相對地比較 hesitate 會同大家去推介嘅呢一支粉底嘅原因，就係因為剛才我都喺分享當中講過，佢最靚令我覺得最滿意嘅妝容係要配搭呢一支粉底掃。如果你本身屋企有好多唔同嘅粉底掃，你可以逐支試。咁我自己其實已經多粉底化妝掃㗎啦，但係我真係覺得比較接近嘅咧，就係呢一支 Marc Jacobs 嘅呢一支粉底掃。咁都唔平嘅，都400幾蚊嘅。咁呢一支咁細支都係400蚊，所以你問我會覺得原來如果我真係靠平時屋企啲美妝蛋蛋或者用手推開係有難度的話咧，確實亦都會令到我對於去推介呢一支粉底俾大家用嘅時候有少少 hesitation。係啦，咁所以最終我會覺得呢一支係一支好嘅粉底，
咁如果你買咗唔需要覺得抌心，因為你都會覺得好用嘅。咁但係我會唔會買完再買，買完再買咧？就未必啦。咁呢個就係我一個簡單嘅一個少少嘅分享。咁當然啦，各花入各眼，百貨應百客。咁如果你本身係油性肌，你又對持久嘅妝效或者係你膚色真係有好多好多嘅地方係需要一個好高遮瑕度嘅一個粉底嚟到幫你的話咧，咁 Hourglass 你都係值得一試嘅。只不過喺我嘅要求當中，我會覺得 Make Up For Ever 已經好夠用㗎啦。咁所以都係一個我自己覺得控制到好容易拿捏嘅一支粉底，即係我會覺得好安心去用嘅一支粉底。咁所以咧，兩隻粉底條如果我真係要推介一支俾大家嘅時候，我依然係二話不說會揀 Make Up For Ever。咁希望今日嘅分享你哋會喜歡，咁記得喺我嘅 comment box 度留言，有啲咩問題如果我漏咗講嘅話，記得喺下低問啦。咁再有就係 subscribe 我呢一條 channel，follow 我 Instagram 啦。咁其實咧，我本身去完日本啦，咁我都買咗 Clé de Peau 嘅呢一支粉底條嘅，頭先我都提過。咁如果你哋我亦都準備見到 Maybelline 出咗 Fit Me 嗰支粉底條，咁就咁試上覺得幾 OK。咁如果你哋都想我買嚟試完之後用過，話俾大家聽我嘅評價的話，咁不妨亦都可以喺翻 comment box 度留言話俾我知，咁我咧就會考慮睇下會唔會拍片。不過呢一隻好快就會有片睇㗎啦。好，下次再見，拜拜。